尋覓人生最好的時光，張寶華。今日咧最好的時光咧，請嚟嘅嘉賓咧就係翁靜晶小姐 Mary。你好，你好。其實點解想做呢個訪問咧？其實就約咗你幾次噶啦，但係因為你太忙，就係因為呢一個嘅定位子嗰件事之後咧，其實就一路衍生啦。而家就有一個組織就叫做佛門警訊。咁點解我咁想做咧？因為我自己都係佛教徒。咁我屋企人咧，即係聽到定位子呢一個新聞之後咧，哇，好激動啊！覺得咧，即係成個佛教咧，其實係知道有好多咧好良莠不齊啦，有好多啲好唔正經嘅嘢啦。咁但係冇乜人會出嚟處理嘅，仲要係一個名人出嚟處理啦，就真係好未見過 so far 未見過，咁所以我即係我屋企人個個都即係封咗你做偶像。多謝晒先，我都係真係完全係機緣巧合嘅，冇任何之前諗過會發生咁樣嘅事。其實在於我自己嚟講，呢個係一個好不幸嘅遭遇嚟嘅。咁喺整個過程入邊係好哀傷啊，同埋係好困難嘅，因為好簡單嚟講咧，就話成個事嘅因由咧，就係我去見到一間廟好窮困。係啊。咁我咧就自己去捐錢。係。咁我自己捐仲不得已，我仲要發動群眾去捐錢。咁喺啲群眾入邊好多咧都係即係啲嘅草根階層嘅人，亦都有一個係臨終嘅病人，將佢嘅畢生積蓄捐出嚟。咁喺我捐咗咁多錢，差唔多接近600萬之後咧，呢個時候我就發現原來呢個主持係一個壞人嚟嘅。佢唔單止係虧空咗好多善款，咁亦都係有同2個和尚先後結婚，係為咗係攞個結婚證書，就係令到佢哋可以申請嚟香港一間大嘅寺廟機構嗰度咧，就高薪厚職。咁好啦，發現咗呢啲事之後咧，咁我當時都好掙扎，因為咧我本應咧就係俾呢個即係僧侶界咧，即係或者佛教界咧，就視為英雄嘅，因為你可以喺2個月之內籌到成差唔多600萬。係。咁你應該就話好威噶嘛，個個都當你哇大功德主啊，人人都希望你嚟接近我哋啦，咁幫我籌錢啦，咁樣係啦。咁好啦，咁當時我就喺一個選擇之中，如果我做一個英雄人物就佢哋個個都覺得我係籌款專家，以後咧個個都要嚟即係同我接近啦。係啊，定係我行出嚟好招呼啦，總之就係啦，定係我行出嚟將個真相講出嚟咧？咁嗰陣時咧，其實就好掙扎嘅，因為將個真相講出嚟咧，我仲要承擔咧就係會俾人鬧。嗰啲人捐咗錢嗰啲話，如果唔係因為你去周圍去捐啊，冇錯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人哋會覺得乜你咁蠢嘅咧？點解？即係你又咁精明係律師，點解你會蠢到咁都俾人呃到咧？咁叫埋大家一齊做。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就好掙扎啦。咁但係到最後尾咧，我就有同一啲嘅一個大德嘅比丘咧，即係個和尚咧，就傾，佢係我師傅嚟嘅。我問，即係或者我就問佢啦，我話點算咧？咁其實呢件事能唔能夠講出嚟咧？咁其實我見到好多位師傅咧，佢哋先頭嘅反應都係一致話唔好啊，千祈係啊。因為你講出嚟一陣間，我哋嘅佛教嘅形象咪好大件事咯。以後仲即係我哋點樣去即係點算啊？咁樣。係。但係咧過咗大概10零秒鐘之後，佢哋靜一靜就會話。不過咧，都係要講嘅。如果永遠唔講嘅話，大家係咁樣冚住嘅話咧，係會越嚟越差咯。係啊，咁啲正法嘅師傅咧，先頭第一個反應都係弊啦咁，但係跟住靜咗落嚟，佢都會話都係要講嘅。咁於是係有咗咁樣嘅確認之後咧，我就講出嚟咯。係。咁但係講出嚟之後咧，都受咗好多各方嘅壓力嘅。咁即係詳情就唔講啦。咁最大嘅困難就係嗰個孤軍作戰嗰個問題。但係我想問下咧，其實你幫佛教清理門戶啦，即係我哋咁樣講啦。其實佛教嘅即係正宗佛教，譬如佛教聯會啊，好多唔同嘅佛教組織，其實係咪應該好支持你咧？咁樣嘅件事未爆出嚟之前，咁其實我係當住一位大法師面前呢，就得佢嘅協助，就話不如你打電話去俾佛聯會啊張先生，咁叫佢幫忙啦。咁當住嗰日朝頭早係8點45分，就朝頭早就打到電話，張先生聽電話，就將呢個假結婚啊所有嘅嘢講俾張先生聽。佢個反應好正面，佢話呢啲真係唔得㗎，一定要去處理。我哋咧就一定要支持去將呢一個人咧就踢出真團。佢話咧佢哋其實之前都試過有假結婚嘅個案咧，佛聯會係會登報紙去即係去講俾公眾聽呢個人已經離開咗僧團啦。咁我好大嘅寄望。咁點知道過咗大概2-3日之後，咁啊張先生打電話嚟，佢話對唔住啊翁小姐，我幫你唔到啦。我話點解啊？佢因為我哋嘅會長咧就開個會就話唔好插手呢件事。咁啊我都叫咗你唔好同你會長講噶啦。點解咧？因為你會長涉案噶嘛。咁點你同佢講，佢梗係叫你唔好啦，係嘛咁。
咁呢個會長係邊個咧？咁就係寶蓮寺嘅大和尚咧，當時嘅方丈阿釋智慧啦。咁就嗰陣時我就知道咗呢件事之後，我係即刻就走上去揾佢，就對佢講就話：哎呀，弊啦弊啦！你哋即係你哋即係唔係公司？你哋個佛寺出嚟嘅一個即係比丘尼嚇，咁係你哋指派過去嘅，同你哋有咁大嘅關係嘅。咁因為智慧大和尚成日嚟幫佢哋主持法事，對外咧就話佢係代任嘅方丈咁樣。咁我梗係即係會去揾佢啦。點知道去揾佢之後咧，佢俾我嘅講法就問我：佢話你係咪信佛教㗎？我話我當然係信佛啦。佢話你信佛嘅，你唔好搞咁多嘢，諗辦法冚住呢單嘢。咁跟住咁我就開始覺得弊啦。嗰陣時都驚嘅。嗰陣時我上去係同埋梁耀忠一齊上去，去到大嶼山。咁嗰陣時我諗，咦，我係嚟即係報案嘅喎對你。咁但係嗰個即係處理呢單案件嘅人，竟然叫我唔好搞咁多嘢，要撳住件事。咁我其實就知道咩嘢㗎啦，已經。係啦。咁但係咁好啦，咁我就話：咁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一樣嘢？最低限度你唔好話俾嗰個尼姑聽我嚟揾過你得唔得？即係保障到我啦，亦都係保障到我要去真係去報案。咁我都有個時間去報案啦。咁我得到嘅答覆就係話：呢個世界上咧有好多嘢係真，有好多嘢係假嘅。我自己係真定假嘅，我都講唔到啊。咁佢講完之後，我其實就寒嘅，背脊骨都寒埋。咁我就快啲離開現場，快啲扯啦，真係即係唔對路啦。咁好啦，咁佢當然亦都係佛聯會嘅會長啦。咁如果你話要佢去決斷呢件事，咁我相信佢嘅態度都係話佛，即係信佛唔好搞咁多嘢啦。咁如果佢個態度已經係咁樣嘅話，咁佛聯會當然就唔會出嚟支持啦。係咪？咁後來但今日東窗事發咗之後，佛聯會個態度有冇改變咧？佛聯會個態度就行出嚟就講咗話係唔准結婚嘅出家人。如果你係結婚嘅話，你自動就已經喪失咗呢一個結婚嘅即係呢個僧人嘅資格。但係佢哋亦都有同我喺個電話度講過，佢就話咧佢哋唔係一個戒律機構，佢哋冇任何嘅執行嘅一個權力嘅。咁佢哋只係一個聯誼嘅性質，係大家一齊做下法事。總之射得就射啦，簡單嚟講，可以係咁講。平時就係龍頭，有事就聯誼嘅啫。係啊，咁佢哋講佢哋既然係講到咁樣啦，咁你就冇咩其他嘅方法啦。咁唯有就係話你自求多福，自己去做啦。咁基本上佢哋都話，咁你去試下報案啦，你去用其他方法啦，我哋就冇執法嘅辦法噶啦。咁其實我可以講，我對佛聯會都好失望嘅，因為好似定位寺呢單嘢，佢哋全部就置身事外噶啦。你總之就搞掂佢，你唔好嗨到我哋啊！做專家證人咧，有個其實最失望係咩？專家證人啊！嗱，好簡單講，而家咧，其實我喺呢2個月入邊咧，我又陸續收到好多嗰啲假結婚嘅和尚嘅個案啦，有好多新啱假結婚落嚟嘅，有一個咧就啱啱落咗嚟噶啦，呢2日到境啦，咁啊仲即刻開始大展宏圖啦，佢又係用假結婚落嚟嘅。點解會突然之間呢2-3個月多咗咁多咧？咁就係因為咧定位寺嗰個尼姑被拘捕咗之後，咁佢哋就要去控告啊，做檢控嘅工作。咁如果我哋假定嗰個法官係一個西人，佢係天主教徒咁計啦，咁佢完全係唔會明白點解做咗尼姑同埋和尚係唔可以結婚嘅。仲有一個衝突嘅問題咧，就係日本嘅和尚可以結婚嘅。係啊。咁你就要解釋到俾嗰個西洋法官聽，點解你呢個漢傳嘅尼姑同埋和尚結婚係違反咗戒律，而佢哋2個一路都係以呢一個僧人嘅身份喺度幫人做法事啊。有一個就喺寶蓮寺繼續做高層啊，做一個叫做領班嘅角色。你咧呢個尼姑咧就繼續喺定位寺做主持。你哋個生活係保持，大家唔係一齊住嘅，保持係過住你哋即係嘅和尚獨立嘅和尚生活，係一種清修生活。咁點解你係一方面你係話你個結婚係真心相愛係真嘅，而你另外一方面你又唔係即係唔係咁樣咧？咁因為我就知道佢哋當時拉咗之後咧，佢哋係冇承認到自己假結婚嘅。佢話我真心相愛啊，你證明我唔係啦，你證明我唔係真心相愛，你證明我係假㗎啦。咁要點樣證明係假嘅咧？你就必須要一個係懂得佛法嘅一個專家。咁你就要去佛聯會度揾咯。咁你哋有冇啲咩大德高僧和尚啊，可以出嚟講下邊條戒律講係唔得結婚嘅？咁點解佢哋嗰個行為同佢結婚呢樣樣係唔相稱嘅？點解會係假嘅？咁一個都唔肯出嚟。但係其實呢啲專家係咪任何佛廟都可以揾到嘅咧？任何佛廟都冇人肯出嚟。嗱，我解釋俾你聽個困難喺邊度啊？香港咧數晒都唔夠300個出家人嘅本地。咁而入邊咧大部分都係好年紀好大，
佢已經入咗去即係退休啦，或者係老人院啦。咁你剩翻嗰啲咧後生啊，即係出嚟做法事啊，會見人嗰啲大概90零人咁。咁佢哋個困難就係咁嘅，唔係話個個都唔正法，有啲人真係好想幫我，咁亦都有傾過，同入境處亦都有見過面。咁但係個問題，佢話如果你要我上法庭做證人，去指證一啲嘢，或者去講出一啲嘢咧，因為而家其實咧我哋香港個僧團入邊假結婚嚟香港嘅人咧，係仲有好多嘅嚇。咁如果佢咁樣出嚟指控咗之後，得罪其餘嗰啲啦，冇錯啦。咁你以後做法事，你係咪唱獨腳戲啊？冇人會嚟噶咯。哦，唔夠和尚。係咁，你如果譬如你係呢個真人 A 咁樣，呢個某大師咁，佢如果真係出嚟做咗個專家證人，講咗點樣去分辨佢係假嘅，個結婚唔係真嘅。咁以後佢得罪咗啲人之後，咁以後佢冇人幫佢手做法事啊，將佢孤立咗起嚟啦。咁佢就會唔夠膽即係出嚟咯。咁但係好啦，你啲大師唔肯出嚟，你佛聯會其實都可以有一啲人係攞咗啲資料可以去做證人嘅，都係唔肯做。就算肯同執法部門會面，俾咗一啲相關資料咧，一知道要上法庭現身做證人咧，即刻就縮沙噶啦。咁我都明白驚杯葛咯嚇，有啲亦都係真正係修行人，佢又冇咩背景同勢力嘅。咁我可以講埋一樣比較恐怖啲嘅咧，就係黑社會嘅勢力咧，喺佛門入邊亦都係好嚴重嘅。咁我哋亦都有攞到相關嘅證據、錄音帶啊，各樣嘢。咁其實都幾得人驚嘅。係啊，係點咧？有某一啲嘅僧人咧，佢哋係同黑社會咧就個關係非常之密切。咁亦都因為呢一種關係，會走去嚇嗰啲咧清白嗰啲即係普通修行人。如果你唔聽話，你搞啲咩嘅話咧，我就係邊個嘅人嚟嘅，咁你就要小心啦。咁即係其實嗰啲僧人其實入咗黑社會噶咯，如果你咁講，佢哋會講就話某某黑社會大佬係我個徒弟。又或者我咧就同邊個人咧就稱兄道弟嘅，佢會有咁樣嘅方法講咯。咁有啲相片攞嚟嚇下你咁樣咯。但係我想問下咧，言下之意咧係咪即係嗱？你話香港其實個僧侶係得300零人，唔計退休真係做緊嘢，唔超過300，唔超過300，得90零人嘅啫，真係做嘢嗰班。咁係咪真係話大部分嗰啲都係用假結婚嘅身份嚟香港咧？其實咧佢分開幾種嘅。你而家見到市面上有3種啦，一種就係真真正修行人啦，咁嗰啲我哋就唔講啦。咁另外一種咧就係佢專門係出現喺殯儀館嘅。其實如果你計晒，我哋有啲好嘅修行人都講笑咁講啦，就話我哋香港數埋得最多100零個出家人係真係活躍嘅，但係如果你揾一架豬籠車去一晚走去所有殯儀館度捉人呢，你會超過咗呢個數目嘅。個原因就係其實好多呢一啲呢就係黑工嚟嘅。佢哋係全部喺深圳嗰度咧買咗啲假戶口，咁然後咧就會嚟香港啲殯儀館咧，或者係啲叫做我哋叫道場啊、佛寺啊，就係做呢一個法事。咁佢哋每一個人咧大概可以揾到一場法事1300到1800蚊，咁每一個月平均係揾到4至5萬蚊。咁佢哋呢一班咧就係黑工和尚，咁入境處其實都已經有好多次行動係拉咗好多個噶啦。咁啊佛寺有拉過，殯儀館亦拉過嘅。咁呢啲就係黑工，佢係有陣時即晚往返嘅。如果佢就係一場法事佢就走啦。咁呢啲人咧，佢哋有啲當然咧就我哋唔可以排除佢完全係唔正法嘅，或者佢真係一個真心嘅出家人，佢想揾啲錢有可能。但係亦都有更大部分咧，佢哋係即係內地嘅遊客身份嚟香港噶嘛，佢哋全部都唔係香港人嚟㗎，全部都係大陸旅客嚟嘅。咁而佢哋好多咧都係喺中國內地啲省市嗰啲邊遠嘅地方咧，即係佢自己鄉下咧，佢係結咗婚嘅，佢有老婆，亦都有啲有家室有仔女嘅。咁呢一啲人咧，其實佢就視呢個做和尚咧係一個職業嚟嘅。但係佢亦都有入過佛學院，咁所以咁樣咧，佢就可以識得唱念啊、誦經啊、打法器，佢乜都識嘅。咁你出到嚟好即係叫做好見得人嘅。咁但係咧，佢個心就當然唔係修佛㗎啦，因為佢有老婆㗎嘛，佢係希望用呢個職業令到佢個家人嘅生活更好。咁佢就返工，但都係剃晒頭㗎嗰啲，係剃晒頭，而且佢識得念經啊，平時行出嚟都道貌岸然㗎，即係都係一個和尚樣，一個和尚樣。好啦，咁佢哋就呢班就係黑工嚟香港嘅。咁黑工會演變成點咧？就話咧，當佢哋喺度做咗幾年嘢之後，咁啊佢哋有啲會比較紅啲嘅，大家都想請佢，因為佢有幾個我哋都認識㗎啦。佢念得好，唔講嘢嘅，好即係靜嘅，好唔多事嘅，又執嘢啊，幫手啊咁有老婆仔女嘅。咁但係咧呢啲因為大家都中意用佢啦，咁佢久而久之儲到啲錢，咁佢嗰筆錢咧就足夠咧喺香港同一個女人，香港本地女人咧就做假結婚。咁佢要走去大陸度同佢原先嘅老婆做咗一個離婚先嘅。
咁嗰啲證書啊，嗰啲所有離婚證書啊，而家我哋手頭上揸到4單個案咧，有晒所有嘅文件嘅。咁佢去大陸嗰度同佢原先嘅原配嘅夫人咧就離咗婚，離咗婚之後攞住呢張離婚證書咧就嚟香港咧就再娶一個香港假結婚嘅女人，然後就可以申請嚟香港，即刻就可以申請探親翻嚟就嚟噶啦，佢就可以開工噶啦。咁我哋最近呢一個星期接到嘅個案咧，已經喺香港島某一區咧開咗佛堂添啦，呢一個假結婚嘅和尚。因為佢之前都不停係嚟香港，佢儲咗啲信眾嘅，咁然後跟住佢而家就用咗呢個方法係正式攞埋，即係就嚟會攞埋香港身份證啦。咁呢個咧就係進化咗嘅一批，就係大陸用假結婚嚟香港嘅。佢哋先前都係多數咧就係做嗰啲喃嘸嘅，即係之前多數都係多次嚟香港去佛堂度念經啊，或者去殯儀館度打齋嘅，已經同香港有熟悉噶啦。咁仲有另外一種嘅咧，就完全係假嘅，嗰啲係真係假和尚啦，就完全係一個鄉下嘅裝修嘅師傅啊，有啲咧就係做攞串珠就嚟啦，冇錯啦，嗰啲係完全唔識念經嘅，完全乜嘢佛法都唔識嘅，佢淨係嚟呃錢嘅啫。咁嗰啲係最單純噶啦，已經可以講係。我咧有一次咧經過即係DBC 咧經過灣仔咧，灣仔咪有啲 night club 嘅。我真係行夜晚7點幾行過咧，係見到有一個和尚咧着住袍啦，喺個 night club 門口咧，定唔知化緣定係乜？我嗰下咧真係好愕然啊！嗰啲係即係夜總會嚟嘅喎。係啊，其實你好易知道係假嘅，因為我哋就係少咗呢個教育啦。嗱，第一就係話。如果你知道僧人咧，佢4點半鐘起身念經嘅，佢點可能夜晚10點幾仲喺度煙花之地嗰度同你化緣啦？仲有咧，佢化緣係淨係可以收食物嘅，唔准收錢嘅。而且佢食嘢咧係12點鐘之前先准食嘢嘅，過午不食嘅。咁你所以見到幾種咁嘅問題，仲有最好笑咧，你見到佢哋喺街度攞住一個缽去化緣噶嘛？嗰個缽咧其實係一個法器嚟嘅，一種嘅即係好似樂器啊，係攞嚟敲音樂嘅，唔係攞嚟裝錢，亦都唔係攞嚟裝食物嘅。咁即係其實呢啲係完全錯亂晒嘅。係，其實呢一啲就係即係，我知道咧，你其實見過呢一個嘅保安局副局長嘅。咁但係即係就似乎咧，佢哋個態度咧，就我自己睇新聞就覺得係好 passive 啊。佢就即係講話翁小姐，不如你用翻你自己嘅人物去聯絡下內地嘅宗教局啦。即係似乎喺香港方面，佢覺得執法係好難嘅。